Hello，而家我簡介下呢個機嘅功能。你會見到上邊呢一度有三條間，你撳入去，你會見到好多俾你揀嗰啲 function 嘅。你見到首先你見到綠色呢度，係而家顯示就係 Store is open，意思即係話而家個 app 係開咗嘅，或者嗰個網站係開咗嘅。咁你撳呢個綠色箭嘴，佢就會彈出另一個盒，佢話俾你聽第一個 close for store，close for store 意思即係話而家我閂門。點樣用到呢個 close store 呢？就係如果你閂門超過一日咁你就撳呢個 close store，咁系統係唔會自動幫你開翻嘅。咁當你開門嗰陣時，你自己撳翻 open store。咁如果你揀第二個 close store for today，系統就會今日閂門，聽日個系統會自動開翻佢嘅。你見到？咁你可以，當然你撳咗之後，而你都可以再開翻佢。咁 close for store 亦都係一樣啦，係咪？咁可以 open 個 store。第二個就係個 order 就係頭先呢一個畫面呢一個畫面俾你有 in progress 啦，你有咩單係 cancel 咗啦？咁你有咩單係頭先 complete 咗嘅？咁第二個就係嗰個 sales summary。咁 sales summary 咧，即係話今日你做咗幾多單，咁你可以睇到啲單啦，咁reject 咗啦，accept 咗啦，cancel 咗啦，咁 total 係幾多錢，咁 cash order 係幾多錢，同埋嗰個 online card payment 嘅 order 係幾多錢。咁撳喺呢度，你可以睇到過去7日嘅單究竟係每一日做幾多錢咁咯，係咪？咁呢個 category 呢個第三個 category 係咩呢？咁就係嗰個 item，如果今日賣完，咁我應該點樣刪咗佢呢？咁你撳呢個 show all，你會見到你所有嘅 category 第一項appetizer，即係你個頭盤啦。咁如果你撳呢個 on off 直接刪咗佢嘅話呢，佢就會off today 啦，成個頭盤 category off today，咁系統聽日係會自動開翻嘅。如果撳呢個 off 嘅話呢，咁個系統係會將佢完全 off，咁你需要就係自己安翻佢啦。咁你撳咗第一個 appetizer，咁你再碌去下邊。你會見到嗰啲 item 就喺度啦。咁個 item 點樣刪咗佢呢？亦都係撳呢個箭嘴啦。係。咁你又係會見到 off today 同埋 off 嘅。咁個用法亦都係之前我所講嘅一樣啦。off today 就係今日閂門，唔係今日刪咗個 item。聽日有翻個 item 嘅時候，咁個 item 咧就會自動上架嘅。咁如果 off 咧就係話需要你自己去將佢安翻啦。咁呢個 product option 係咩呢？即係話如果你嗰個啲餐係有 product option 喺入邊嘅話呢，咁你就可以，比如咁，我買晒啲薯條咁冇薯條賣，但係有啲餐佢係有得揀薯條或者白飯或者嗰啲蛋飯炒飯咁樣嘅，你可以 off 咗佢。咁即係話嗰個客冇得揀薯條啦，咁佢只可以揀白飯啦或者其他嘅option。咁如果你要將佢開翻有啦，咁樣你將佢開翻，咁就 OK 噶啦。呢個係需要人手去開同埋刪嘅。如果你刪咗，你需要自己去開翻。咁呢個 delivery 係咩呢？delivery 你撳咗落去之後，
你會見到你個 delivery 嘅 zoom 係有啲乜嘢喺度，咁 show all 咧即係話你所有嘅 delivery 嘅 zoom 係喺度嘅，好似第一個0至1米，咁你會見到個 default collection time 係10分鐘啦，咁你會見到佢個 range 佢 minimum order delivery charge 係幾多，咁30分鐘 delivery 再加20分鐘嘅 collection time，意思即係話，如果送餐時間內定時間為50分鐘，咁我要點樣設定嗰個 delivery 嘅charge呢？喺呢部機可以做到簡單嘅嘢，咁你只需要撳嗰個 edit。咁比如咁，我呢個 delivery zoom，我今日冇司機啦，我送唔到咁遠啦，咁你可以撳呢度啦。咁亦都係同一樣 off today 同埋 off 嘅，咁之前已經講過點樣用啦。咁喺呢度可以簡單，你可以控制個 minimum 嘅order 係幾多，你只需要撳落去修改，咁就 OK 嘅啦。咁你會見到嗰個 delivery charge 亦都係撳入去啦，咁進行修改咁撳完修改之後咧，記得撳紅色呢個掣 save，咁系統咧就會 save 咗嗰個 delivery 嘅 charge 噶啦。咁最後一個 option 咧就係嗰個 setting 嗰度，嗰個 setting 入邊有auto accept orders。咁如果你安咗呢個 auto accept order 咧，咁個系統咧係會自動接單自動將佢印出，咁係唔可以再即係設定嗰啲時間俾個客噶啦，因為佢自動咗 auto 嘅，咁內定幾多時間佢就會 accept 通知個客幾多時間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嗰個印嘅紙究竟係幾多張咧？就係呢度控制嘅。咁如果1就係印1張啦，2就印2張，3就係印3張出嚟嘅。咁我哋內定嘅係2張。咁最後一個咧就係嗰個 lockout，咁我唔建議大家 lockout嘅。咁如果 lockout 就即係咧，你需要用翻個密碼同埋嗰個 login ID 去 login 翻佢嘅。如果唔係，就佢唔會自動 login 嘅啦，因為我哋本身 default 咗係內定咗係自動 login 嘅。咁你呢度見到有個 app update 嘅 check for update，如果有 update 嘅時候咧，你可以撳下呢個 update 啦。如果有 update 嘅，佢就會叫你 download，跟住 install update。通常咧我哋係會 push 一個自動 update 俾你嘅，咁你只需要撳 install 就 OK 噶啦。咁 login 即係進入呢個畫面嘅時候咧，佢會彈一個 pop up 一個盒仔出嚟問你 install 嘅。